如何不讓主的話落空？第19日，驕傲滅主言。得撒洛尼前書第2章13節。為此，我們不斷地感謝天主，因為你們由我們接受了所聽的天主的言語，並沒有拿他當人的言語，而實在當天主的言語領受了。這言語在你們信者身上發生了效力。尋日我哋經驗咗洗者若翰嘅喜樂順服，他應該興盛，我卻應該衰微。我哋學習透過謙卑，將焦點由自我轉向天主，為主嘅聲音創造咗內在嘅空間。但係點樣先能夠維持呢一個空間呢？又點樣先能夠令到基督嘅聲音真正喺我哋心裏面回響啊？而家就等我哋將呢一個喜樂嘅自我衰微應用喺聆聽上面啦。謙卑唔單止為天主直接咁樣創造咗空間，亦都為佢透過其他人向我哋講嘅說話開路。保祿宗徒感謝得撒洛尼人能夠喺佢嘅宣講裏面分辨得出嗰個係天主之道，即係冇將保祿嘅宣講視作係凡人嘅意見，而係樂於接受嗰個係嚟自天主嘅話語，所以令到天主之道能夠喺得撒洛尼人嘅心裏面發酵。呢一個亦都係反映咗洗者若翰嘅精神，即係願意將焦點由自我轉向天主，同時亦都轉向天主透過其他人向我哋講嘅說話。當我哋降低自我，天主就可以令到其他人成為對我哋嘅恩寵管道。天主經常選擇透過我哋身邊嘅人向我哋講說話，不過我哋有幾多次係因為過於驕傲而唔願意聆聽父母、配偶、孩子、同事，甚至係陌生人嘅聲音，而錯失咗聖神嘅啟示呢？嫉妒同驕傲係會令到我哋喺靈性上邊失聰嘅。嫉妒往往係源於驕傲，佢令到我哋將其他人視為競爭嘅對手，而唔係天主嘅使者。我哋係必須藉住善意同埋謙卑嚟對抗呢一種嘅心態嘅。如果我哋唔夠謙卑去聆聽天主安排喺我哋人生旅途上面嘅人，咁我哋就注定係會錯過天主藉住佢哋所發出嘅聲音。今日就等我哋實際活出洗者若翰嘅精神啦。他應該興盛，我卻應該衰微。我哋點樣先能夠退居幕後，令到基督嘅光芒閃耀呢？首先就係要喺對話裏面練習靜默。今日當其他人對你講說話嘅時候，唔好喺佢哋仲未講完嘅時候，就喺腦裏面急於構思你嘅反駁，而只係需要單純咁樣侍立靜聽。其次呢，就係擁抱微小或者係突如其來嘅屈辱。聖多瑪斯阿奎納教導我哋，接受適度嘅屈辱係一劑強效嘅良藥，能夠治癒我哋嘅驕傲，同埋抑制我哋靈魂嘅過度膨脹。今日當你被誤解或者係被忽視嘅時候，唔好急住為自己辯護啊，放低佢啊，將呢一個微小嘅衰微奉獻俾天主啊。而家就等我哋再次默想呢一段保祿宗徒所講嘅說話對我哋嘅啟示啊。得撒洛尼前書第2章13節。為此，我們不斷地感謝天主，因為你們由我們接受了所聽的天主的言語，並沒有拿他當人的言語，
而實在當天主的言語領受了。這言語在你們信者身上發生了效力。喺對話裏面，我係咪好似洗者若翰咁侍立靜聽，定抑或爭奪焦點呢？驕傲點樣令到我視其他人為對手，錯過咗天主藉住佢哋發出嘅聲音啊！我有邊一種嘅心態，例如嫉妒或者係對抗，係阻礙咗我將身邊嘅人視為天主嘅使者啊？主耶穌，我感謝你藉住今日嘅反思提示咗我，你成日都會透過我身邊嘅人向我講說話，但係我就因為我嘅自我中心同埋高傲嘅心態，錯失咗你對我講嘅說話。
我求你教導我效法洗者若翰嘅謙卑精神，除去我嘅驕傲，教我透過其他人聽見你。今日我願意喺對話裏面練習靜默，留意你喺其他人身上嘅蹤影，同埋聆聽你透過佢哋向我講嘅說話。上主，我請你發言，你嘅僕人在此靜聽。